即係如果覺得近排衰，我即刻就去買啲溪錢，去匿埋笪地方，一定要匿埋，唔可以有人睇到啊嚇！嗱，你知點解唔可以俾人睇啊？即係財生隻鬼，財生殺生印就破唔到啦。有塊好似火影咁嘅嘢嘅，有塊黑沙咁樣嘅，你做嗰陣時咁啊，係啊，遮住，係遮住。我哋以前落嘢落咩啊？落人降頭啊你？落！哎呀，覺得咁難聽嘅，真係幫人哋做另類的祝福啊！哎呀，我肚痛啊！邊個？你因為冇呢啲人冇落降頭啊，正氣朋友嚟嘅。OK，性格忠實 OK，英勇未變質。如果真係覺得自己俾人搞啊，又或者咧，即係咧，就用財破印嘅方法去破咗對方嗰啲就得㗎啦。OK。